好啦，頭先我哋講咁多 Power BI 嘅一啲好處同埋佢基本嗰個做法係點嘅時候，咁咧首先就開始就正式去介紹 Power BI 呢個工具啦。OK， 好啦 ，Power BI 我哋會同佢點樣去處理佢嘅咧？其實如果你間公司有翻咁上下規模嘅話咧，一般嚟講都會有 IT 嘅 support 㗎啦。咁如果我哋每一次咧要建立一啲BI 嘅 solution， 即係叫 business intelligence solution 嘅話咧，可能就勞煩好多唔同嘅 IT 嘅專才幫你手。咁所以咧 Power BI 咧佢position 就唔係 for 呢啲咧咁專業嘅用途嘅喎，即係話咧佢就話俾你聽，我哋都可以做 BI， 不過我哋可以點做法咧？就叫 self-service 嘅一個 BI solution， 即係話我可以隨時隨地可以改變我哋嘅一啲分析嘅。咁有咩好處嘅咧？嗱，其實大家知嘅，而家嘅商業社會咧，我哋 day to day 咧，佢會不停咁去改變我哋嗰個 business model 嘅，可能1-2年咧就會改一次。如果下下我哋要做一啲分析 BI 嘅分析，我哋都要揾一啲專業人士幫我哋手嘅話咧，一來花時間，二來又要大解慳落，要使好多錢，咁樣就唔係咁 cost effective 啦。所以咧 Power BI 出現咧，可以令到我哋做呢類嘅分析咧，係可以降低晒好多唔同嘅成本，同埋我只需要識基本嘅一啲 database 嘅 idea 啊，或者係啲分析嘅工具啊，咁已經去足夠我哋去幫我自己 business 去建立翻一個 BI 嘅 solution 嘅啦。咁好啦，咁 Power BI 呢個唔使錢嘅平台，咁其實 Microsoft 有啲咩提供咗俾我哋嘅咧？好啦，同你分享下先。第一，原來咧我哋可以免費上去網絡上面咧，可以登記翻個戶口，咁我哋就會有一個叫 Power BI 嘅 service 咧，就係 online 嘅，即係隨時隨地可以用到嘅。而另外一方面咧，我亦可以 download 翻一個咧叫 Power BI Desktop 嘅軟件咧，去做一個擺喺你個電腦裏面、手提電腦裏面去做一啲分析嘅用途嘅。好啦，咁你話啦，唔使錢，咁係點嘅咧？俾你睇睇咧個樣子啊！咁基本上，如果係呢一個 desktop 版本就係咁嘅款嘅啦。咁其實睇落去有少少似咩咧？如果撳咗呢個 grip line 嘅話，你覺得咦有少少似 Excel 添，因為始終都係 Microsoft 嚟做處理 data 嘅一啲軟件嚟嘅。咁我今次呢啲 videos 咧，我主要我做數據分析嗰 part 咧，我就會喺度就建立晒同埋用晒裏面功能，盡量用裏面功能咧係 demonstrate 翻俾大家睇點樣去做一啲business intelligence 嘅分析嘅。好啦，睇翻個圖。咁我做咗好多唔同嘅 business intelligence 分析之後，咁我點樣可以同我哋嗰啲team 嚟去 work together 啊？咁我有幾個方法嘅。第一，我就 upload 咗去我哋嗰個 data warehouse 裏邊啦。跟住記住呢個 data warehouse 喺邊度嘅咧？有兩個選擇，一就係你哋公司裏面嘅 IT 部門支援嘅 database， 而另一個可能性係咩咧？甚至乎你話啦，我自己搞啲中小企嘅，我就想咧唔需要有自己嘅 server， 我直接可以買啲 service 翻嚟，就可以幫襯 Microsoft 嗰個叫 Azure 嘅一個服務，就租翻 server 擺數據喺上面都得。咁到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咧透過我哋個 web services， 即係 Power BI web services， 咁可以咧 upload 上去，接着每個唔同嘅co-partners 啦，或者 co-workers 咧，就可以透過呢個 web services 咧去睇翻裏面我哋嘅分析結果嘅喎。個情況會係點樣嘅咧？就會係咁嘅。嗱，好似而家你所見嘅呢啲咧，就係個 web base， 呢個就係個 web page 嚟嘅。咁譬如話，我又已經頭先將我嘅分析結果咧，就將佢 upload 咗上去。所以咧，佢就可以喺個 website 上面見到晒啲咁嘅分析結果喺度嘅啦。咁而到時候咧，我哋唔同嘅 co-workers 咧係可以撳唔同嘅嘢，就可以睇到咧我哋分析結果同埋有互動嘅效果喺裏面嘅。所以成件事係變得係好 user friendly， 即係縱然咧，可能有啲朋友佢唔係咁了解數字，或者唔係咁精通數字冇個數字對數字嘅感覺唔係咁強嘅話咧，可以從呢啲 visuals 都可以幫到佢手嘅。咁另外一方面，呢度大家見到啦，喂，其實咧我哋睇圖，我哋唔係淨係用 web page 喎，我哋仲可以用啲咩東西嘅咧？見唔見到呢度有啲 Power BI 嘅 mobile app？ 其實 Microsoft 咧，如果你喺either 啦，喺 Android 嘅嗰個叫 Google Play Store 裏面，又或者係蘋果嘅 App Store 裏面都好，咁如果係打 Power BI 嘅話咧，其實都有個係免費嘅 Apps 咧，俾大家可以 download 翻嘅。咁呢個免費嘅 app 咧，你只要裝翻喺你自己嘅手機裏邊，你就可以隨時隨地就可以駁上去咧，我哋你嗰個organisation 嗰個 data warehouse 裏面啦，或者駁翻上去 Power BI 提供嗰個咁樣嘅 cloud server 上面，咁你就可以隨時隨地就可以睇翻 update 翻你最新你嗰啲你嗰啲公司裏面嗰啲生意分析嘅結果㗎啦。
當然啦，Power BI 有一個更加漂亮嘅地方係咩呢？就話如果你覺得佢嘅功能唔夠強勁嘅話，你係可以咧透過呢個咁嘅平台，就可以接駁去一啲咧 third parties 嘅 planning 或者 forecasting 嘅 solution 裏面嘅。咁到時候可以做一啲更加精密、更加分析得更加好嘅一啲結果嘅，可以做到。咁當然啦，呢啲嘢另外要請 vendor 嚟幫你手去建立呢個平台。咁呢啲咁當然係要使啲錢嘅啦，係要。